嗱，播少少啦，講少少陳奕迅啦，跟住就快啲講翻呢個河馬。嗱，講睇翻我剪嗰條片啦，好嘛？啲歌啊，知佢質素越嚟越低啦。讓我走一輪要分手，想問他實他是你的尊貴自由。我已經冇乜心機嘅，真係講真。請問我怎識解咒？大家搞啲聲先啦，即係啲聲好咧，啲觀眾先至唔會俾人刺激噶嘛，啲耳仔。即係虐待緊啲耳仔，真係虐待緊啲耳仔。本小姐我也在戰迷，戀愛過敏跟我去調位，得個嘈字咁搞嚟做咩啫？關係有人有一律要分手，即係虐待緊啲耳仔，真係真係。焦慮現出口。呢個係陳奕迅個女啦。知佢質素越嚟越低啦，大家自己聽下啲歌啊。知佢質素越嚟越低啦。呢條片咧，即係似唔似阿陳奕迅好似隔空係隔一個好遠嘅時空，係話緊自己嘅女咁樣咧？咁所以嗱，亦都有人做人講嘢咧，有時就要有啲保留啦。咁即係當然呢一個陳奕迅亦都係年少輕狂嘅陳奕迅啦吓，我諗佢自己睇翻咧都會好後悔自己以前講嗰啲咁嘅嘢。我唔知嗰個前因後果啦吓，一定係心情唔好啊，或者喺某啲嘅議題上佢唔係咁高興，所以佢有嗰番咁嘅言論嘅阿陳奕迅。咁但係多年之後咧，哇，原來佢個女又真係唱得好難聽喎，就好似廿幾年前佢喺度批評嗰啲歌手，咦，多年後唔係你自己嘅女，咪就係你當年批評嘅歌手好難聽咯，係咪？即係嗱，近排咧，因為阿康提咧喺拉闊音樂會啦，咁啊嗰個表現亦都係麻麻地啦，所以啲網民啊踩到飛起啦，連阿周啟生出嚟都踩到飛起。咁我啊真係覺得咧，其實可以避免嘅，其實就真係可以避免嘅呢一樣嘢，即係唔知邊個安排所有嘢啦，係整蠱佢嘅嗱。首先我其實覺得阿陳康提咧就唔係一個咁乞人憎嘅小朋友嚟嘅。我睇佢有啲訪問啦，係咪嗰個 Hong Kong Vogue？總之有啲個人嘅訪問，嗰陣就未聽佢咁多唱歌。其實佢個性格係幾好嘅，好有笑容啦，講嘢亦都好真啦嚇。佢亦都應該係識彈琴嘅。我見佢訪問嘅時候都講過自己以前鋼琴表演啊等等嗰啲啦。即係佢，你話係咪有才華咧？我覺得未必完全係冇嘅。佢可能都會識音樂製作嘅，因為佢好似自己出嘅英文歌咧。都係佢自己有份製作噶嘛，嗰首 Doll 係咪？可能佢都有音樂才華，不過唱歌就堅係難聽啦。咁好多嘅配合啦，係咪？你如果唔係有咁嘅背景，你普普通通一個新人去出道，未必咁多人會去批評嘅。但係因為喂，你老豆係陳奕迅，如果我老豆係陳奕迅，你老豆係陳奕迅喎，咁人哋會 expect， 咦，會唔會？你點都遺傳咗你老豆個歌喉啊，咁樣吓，遺傳唔到都唔緊要。喂，但係睇翻你老豆以前好串噶喎，喺呢個訪問都經典啦，係咪？佢老豆話：哎呀，唔該啲歌手，即係搞自己啲聲先啦，啲聲都搞唔好，人哋真係耳朵受罪咯，係咪？喂，你老豆以前講嘢咁串，咁。今時今日個女又真係咁難聽，咪好似你老豆係諷刺緊個女咁樣咯，係嘛？咁所以呢一個嘅背景咧，係都搞到佢今日咁大鑊啊！其中一個咁大鑊嘅原因就係阿陳奕迅當年講嘢咁串，係嘛？另外一樣大鑊嘅嘢就係頭先啦，呢條片攤咗個獎俾佢啊嘛。其實佢之所以能夠出道啦，係咪好好嘅資源啦？個老豆啊，我老豆係陳奕迅啊，黃偉文都要作歌詞俾我，係咪？哇，你幾多人想阿黃偉文去 Wyman 去作詞係嘛？佢有好幾首都係啦，嗰隻咩一律要分手都係阿 Wyman 作啦。哇，你睇下佢已經得天獨厚嘅優勢咁樣去出道，但係唱到咁，咁所以會可能有好多人眼紅啦。哇，你老豆係乜乜乜啊？你幾多 uncle 啊？幾多人睇住你啊？呢個細侄啊，你都唱到咁樣，咁咪更加令到佢千夫所指咯。咁亦都講真，
就真係難聽嘅，真係難聽，都唔好話太 harsh。有啲人可能話佢好後生啫嘛，係咪？有得改善嘅。咁啊，嚴明熙嘅後生咯。嗱，我會覺得咧，後生仔後生女咧，就算你掌握唔到個歌唱技巧，即係有得練噶嘛？點樣頭音啊？點樣去運氣？點樣去 belting 啊？點樣去 mixed voice 啊？呢啲可能真係有嘅，有得學嘅。但係我覺得音樂嗰個觸覺咧係天生嘅吓。嚴明熙之前參加《星夢傳奇》嘅時候咧，其實講真，佢有幾 round 好多 round 都唔好聽。我記得佢嚴明熙唔知邊一 round 係唱張學友嘅歌嘅，係走炸音嘅，係難聽嘅。嚴明熙啊，嗰陣比賽時候嘅嚴明熙。咁但係嚴明熙，你話佢而家梗係進步咗好多啦，即係佢係可能以前唔識用把聲，唔知點樣用邊條肌肉去震啊，唔知點樣去運氣啊，呢啲可以改善噶嘛。但係就算佢以前嘅嚴明熙，佢已經係對音樂一把聲點樣為之靚，佢已經有嗰個藝術嘅觸覺吓，呢啲係天生嘅，我覺得吓，你有呢個底，再加埋後天適當嘅聲樂訓練，哇，咁就不得了啦，係咪？但係以前嘅嚴明熙，你聽佢唱已經係聽得出佢係有天分啊嘛，天分啊。咁但係我覺得康提問題係佢唔係淨係技巧嘅問題，佢近排喺 live 咧，你見佢同阿 MC 啊，同阿 Gareth 啊，嗰個我都唔係好熟吓，兩個唱得都比較好啲嘅。你吸比下去都唔使吸比下去，佢唱歌係真係而家睇到冇乜天分，用聲啦，點樣穿透力啦。咩用感情啦，係冇乜噶吓。後生嘅就算講真 ，Yumi 都唱得好過佢啊，嚴明熙嘅好過佢啦。就算咩 Windy 啊、Chantel， 我覺得都有天分過佢。你話我係講緊歌唱啫，咁所以係唔係即係佢適唔適合唱歌咧？呢個我好懷疑。其實唱歌我覺得真係天生嘅，7成8成都係天生。嗱，就算曾比特咧，其實曾比特咧，我睇翻而家嘅曾比特梗係好勁啦。原來以前嘅曾比特咧，唱歌係真係麻麻地啊，就係我所講，我覺得係唔識用聲啊。佢哋得天獨厚，有嗰個音樂嘅觸覺，但係就唔識用啲肌肉啊，用佢嗰啲技巧去表達。但係就算佢未後天去練都好，你聽得出佢係有嗰種嘅天生嘅觸覺喺度，但係 Constant 我係聽唔到啊，即係我好懷疑佢唱歌嗰個嘅能力咯。但係我唔會排除佢創作嘅能力，係嘛？即係唱歌同作歌有兩樣嘢嚟噶嘛，係咪？即係伍仲衡可能識作歌，但係佢唔識唱歌嘛，係咪啊？摩連奴識教波，但係未必識踢波啊嘛，兩樣嘢嚟噶嘛。但係唱歌我就真係覺得可能真係有限公司咯，可能佢唱歌方面就遺傳咗佢老母，就唔係遺傳咗佢老豆，所以咁樣吓。咁仲要頭先我播嗰條片係叱咤樂壇咩生力軍金獎，大佬你唱到咁樣，你俾個金獎佢，咁咪更加一層白炒咯啲人，係咪啊？你唔好頒個獎俾佢，都仲好啲吓。你都知道佢之所以出道有咁多嘅資源，就係因為佢老豆啊。佢之所以有而家呢個曝光率，完全係因為佢老豆，唔係因為佢陳康提，係因為佢老豆係陳奕迅。咁所以你咁樣嘅身份咧，你孭住咁多嘢咧，你一表現唔好咧，一定係踩。咁但係當然啦，都有佢老豆嘅 fans 撐住嘅。咁啊，陳康提嗰次喺嗰個 live 咧表現得唔好之後咧，咁我見網上咧就有啲網民話尤其是喺 Threads 嘅討論啦嚇，即係就去討論阿陳康提喺個 live 嗰度唱得好難聽喎。哇！嗱，佢唱嗰個難得有情人，講真就真係幾難聽嘅啊，仲要冇台風啦。我覺得嗱，佢唯一個賣點就係有笑容嘅，佢個笑容係幾親切嘅，但係唱就難聽啦。嗰啲肢體動作都好生硬，可以話冇台型啊！台型你未必識跳舞，但係你一擺個姿勢出嚟就係好聽，就係好睇，就係有型啊嘛！即係冇啊，我覺得佢暫時都冇啊，佢淨係幾個十字步啊嘛，係咪？天密地與愛人，風裏飛奔，幾個十字步都好生硬，動作生硬，音色生硬，冇穿透力，唔識用氣，冇氣，白冇啦，除咗笑容。咁所以就 Threads 嗰度咧，好多人討論啦，踩到都地底嚟噶嘛啦，都慘嘅，講真啊，心理唔夠強大咧，都幾大壓力噶，講真。咁跟住咧嗱，開始我見到有啲人都會讚噶，
咁但係踩阿康提嗰啲嘅網民咧就話：喂，而家啲打手真係好勁㗎喎嚇！我哋話佢唱啲舊歌唔得，唱瘋了啊，唱難得有情人唔得啊，跟住有一紮嘅打手就出嚟話佢其實唱自己原創歌係得嘅。好啦，跟住啲人話唔係啊，唱原唱歌都唔得啊，唱歌一律要分手啊，都好難聽喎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啲人就懷疑，又一紮人話唔係啊，佢其實唱廣東話唔得啫，佢唱英文歌得嘅。咁然之後啲人話唔係啊，其實英文歌都係難聽嚇。跟住有啲網民就發現，哇！近排又湧一紮嘅打手出嚟，就話佢靚啦。佢話哇，其實有幾多女仔 all back 都可以咁靚咧？咁樣即係總之有啲人懷疑話，都有一紮嘅打手係去撐啊陳康提咁啦。嗱，咁我又唔肯定啦，係咪一定有打手啦？不過我唔排除咯。就算中年好聲音咧，其實都有好多打手嘅。我發現係咪？中年好聲音。譬如上年開始啦，咁我見到有個別嘅參賽者真係表現係差嘅，但係佢嗰條片咧，嗰位參賽者唱完之後，佢嗰啲片段擺咗 YouTube 之後咧，哇！下邊我見到有好多人讚㗎喎，但係讚嘅模式、寫字嘅模式係一式一樣㗎喎，唔係話隻字都一樣嚇，係少少改變。我支持幾多號乜乜乜啦，真係好聽啦，動聽，然之後幾 emoji， 全部都係咁樣。咁係咪打手啊？大家睇得出係咪先？咁所以即係一啲大機構啊，你傳媒啊，有打手係一啲都唔奇嘅。咁會唔會就係因為個零禮拜前阿康提喺嗰個 live 就真係嗰個表現太慘不忍睹，俾人哋踩到飛起，咁亦都有人會僱用一班打手去洗下白咁樣咧？我覺得都唔奇嘅，我覺得都唔奇嘅，但係就。我覺得太整蠱佢啦。其實如果真係想佢出道咧，你唔需要一下捧佢咁高，一下俾咁嘅生力軍金獎佢。但係佢攞獎嗰一刻，哇！佢嗰日個表演已經好難聽啦。頭先我播呢一個係咪已經係難聽到癲啦？呢條片。讓我走，一律要分手。想問他實他是你的尊貴子。嗱，呢條片就剪咗幾耐啊？19個月，4-5個月前啦。咁佢真係歌藝真係未得嘅，但係都唔緊要嘅。喺嗰啲歌唱頒獎典禮咧，其實真係好多新人上台攞唔知乜嘢獎啊，唔知咩最佳飛躍啊，乜乜乜啊。金文同我都多數唔識，多數都係麻麻地噶啦。咁但係你起碼攞完個獎，你俾到人哋見到個進步啊，係咪？哇！你諗下 MC 同埋阿湯令山用背脊唱唱肉麻歌嗰個咧，喂你。有呢個兩個咁人氣嘅師兄喺側邊傍住，但係你咁樣嘅表現，咁梗係好多人睇唔過眼啦。好多人就會話：如果唔係你老豆係陳奕迅，你會鬼有機會企喺度啊？就係咯，太唔公平咯。哇，同 MC 可以開 show 喎，你諗下。咁所以好多嘢太整，捧得佢太高啦，就跌得佢越痛咯。佢歌藝未精嘅時候，你俾個金獎佢，話你俾個咁嘅機會佢，再加埋你老豆以前咁曾經咁樣咁串，咁所有嘢加埋，而家我諗佢就難行啲咯。亦都再講啦吓，我唔理有冇打手上去幫佢講嘢啊，又或者會唔會500蚊包你包個飯盒，你舉牌啦，舉燈牌啊，我唔知有冇，可能都有。但係實際嘅現況就係佢唔係好多 fans 嘅。講真係咪？有 fans 同冇 fans，你可以請到打手，你可以就算請啲臨記出嚟扮 fans，咁即係有啲嘢冇得呃噶嘛，係咪 ？view 數都係啦。如果真係要製造一個假象，佢好受歡迎嘅，咁唔爭在你再買埋 view 數先啦，係咪？咁YouTube 有啲 view 數都未必有得呃噶嘛。咁你都見到阿 Constance 康提佢出咗嘅歌，你喺網上你見到個 view 數少嘅，其實。你求其一個張雨晨出隻歌，哇過百萬啦，係咪啊？咩 Jeremy 咩Mira 出隻歌，哇過幾日嘭嘭聲。咁你見到呢啲嗱，我諗有冇買 views 嘅成分咧？我覺得都唔需要買，真係好多 fans 睇得出。即係而家嘅事實就係市場未必咁受落阿陳康提咯，我覺得市場未必咁受落，個策略亦都係錯咯。其實佢喺拉闊嗰個音樂嗰度咧，我覺得編排佢唱呢啲歌個人都整蠱啊！你唔應該編阿 Constance 唱咩瘋了，難得有情人。關淑怡嘅歌你根本就好難好聽噶，
因為個原唱實在唱得太獨特啦你叫佢去唱就死梗啦，你應該叫佢唱 Twins 嗰啲係咪？咩我要再上籃，男孩兒這麼懶，咁咪啱佢年紀咯，係咪？仲有機會唱得好過原唱添。你 live 應該你要佢唱經典，你叫佢唱 Twins 啊嘛，或者叫佢唱梁詠琪啊嘛，係咪？盡情愚弄我吧，跟住拖住隻狗出嚟，我只恨回家沒有眼淚要流下，呢啲咁嘅二唱，仲有機會 KO 個原唱咯，係咪？你因為叫佢唱難得有情人呢啲咁鬼難唱，係咪？仲要編嗰啲舞咁鬼騎呢，就真係整蠱佢咯，係咪？喂，如果你真係你編去唱，就算楊千嬅啊，有啲易唱啲嗰啲，你叫佢唱梁詠琪 Today while the blossoms still cling to the vine, the day your strawberries， 你叫佢唱呢啲咪得咯，咪可以表現到經典咯。叫佢唱 Twins 嘅同學愛新鮮，戀愛大過年，呢啲咪哇原來幾好聽喎，喂原來 Constance 好聽過 Twins 喎，係咪？點會叫佢唱關淑怡啊？點會叫佢唱林憶蓮啊？傻 B 嚟嘅咩？係咪？咁所以即係所有嘢，我覺得可以編排得好啲咯，係嘛？同埋唔好咁快俾我金獎佢住啦，但係真係未得噶嘛，係嘛？所以阿周啟生都話啦，阿周啟生都出嚟話佢啦，俾我講多2分鐘係嘛？我問下周啟生啊，周啟生，哎呀，等等先吓，即係樂壇判官周啟生都批評得好狠噶嘛，係咪？睇下先啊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嗰個 po 係咩啊？睇下先，係啦呢個5間一笑話嗱，佢就識咦唔係喎5間一笑話，呢3位將會係代表香港音樂去到未來大家有冇睇過呢個 po 啊？呢個都有啲娛樂報道都有講過啦，係嘛？3位都年青有為，男嘅高大英俊，女嘅歌藝出眾，兼且來自名門嗱，咁當然係想諷刺㗎啦嚇。如果嗱，佢全部都係講反話嚟講咧，佢有啲就諷刺得啱嘅，咁但係有啲我就唔係好認同嘅。咁其實 MC 唱歌係好聽㗎喎，我覺得就算現場都唔差喎。雖然有人話佢退步咗，但係 MC 係好聽喎。如果係講反話嘅話咧，我又覺得唔應該咁講喎。現有而家香港現役即係出道嘅新人，喂 MC 張天賦係正㗎喎。咁你話嗰個 Gareth Tong 係嘛？咁佢作啲歌應該 OK 啦，係嘛？靚仔就應該未必有佢份唱功就叫做幾有特別咯，幾有辨識度，但係佢都識作歌係咪啊？有隻背脊唱唔知咩歌係嘛？咁都有經典做出嚟嘅，起碼嗱嗰隻用背脊唱歌都唔係話好 hea 嘅一首歌，我覺得幾好聽喎。我覺得呢兩個男嘅音樂新一代唔差，係個女嘅就真係差啲咯，都幾串噶咁所以咩？呢度話啦，去喺 comments 嗰度亦都話，其實佢本人會唔會覺得自己好正咧？好想聽下大家嘅意見。佢又擺到明串陳康提嘅。我客觀咁講一句，毫無討論同爭拗嘅餘地，聲色藝都冇任何人都會包庇同容忍咁嘅水平嘅歌手都係有問題，嚴重問題。有啲係利益，有啲係薩馬利亞會嘅成員，即係想自嗰啲係嘛？佢講嘢通常都好鬼激進嘅，不過我某程度上都點幫都幫唔落噶啦。雖然陳奕迅都係我哋呢一代啦，80後嘅共同回憶嚟嘅，我都好讚佢老豆，但係撐唔落佢個女啦，真係難聽，真係聲色藝各樣都冇。你話靚唔靚咧？佢唔係醜樣嘅，但係問題係冇聲味啊！我覺得陳奕迅個女暫時冇聲味，我覺得佢嘅 character 係得意嘅。咁會唔會我嚟做其他嘢？可能做演員啊，或者拍下片啊，做其他先咧？你唱歌唱到咁樣推到你上神台咁，盞你跌翻落嚟，跌得更加痛嘅啫，係咪？真係難聽嘛？講真係難聽，台風零。咁所以你都難怪樂壇前輩周啟生叔叔咁樣去講嘅嚇。當然佢有時講嘢都比較激進啦嚇，但係冇講錯喎，真係聲色藝。講翻個樣咧，
佢個樣，我覺得我唔係好認得阿陳康提個樣嘅，其實佢化咗妝係呢個樣，但係我睇佢啲舊照，佢有時另一個造型又另一個樣喎，我唔係幾聯繫到佢近排個樣同以前個樣嘅喎，佢唔係話整容嗰啲啦，即係18無醜婦係咪？佢本身都係皮膚又靚啊，唔係醜樣，但係個造型硬係俾唔到個深刻嘅印象人哋咯，我覺得唔記得個樣咯。化妝，咦，第二個樣嚟嘅喎，咁樣咯，冇乜，唔係辨識度高嘅樣，係啦，應該咁講，個樣辨識度唔高。唱歌真係仲係難聽，難聽啊，係，唔係差少少，係難聽。我老實講吓，當然好聽過我嘅，阿依依我唱歌都係難聽，但係阿陳康係真係難聽，咁所以都有排搞啊，我唔知，其實搵佢拍戲咪得咯，係咪啊？搵佢拍下戲啊，拍下電影啊，咁會唔會仲好啊？即係其實佢性格係得意嘅，係好陽光氣息嘅，吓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呢個唔講得多住啦，轉話題，咁啊講翻河馬啦。話晒今次嗰個主題都係講河馬啊嘛，係咪？